無事生非。搭完10幾個鐘頭飛機真係好攰啊！返嚟屋企真係好啦。姐唔該。Super， 喂 Alice， 死者叫毛毛，係你間屋嘅屋主嚟㗎。佢女朋友 Yuki 返到嚟嗰陣，已經發現死者瞓咗喺地下，冇咗呼吸，而佢頭部有明顯嘅傷痕。我哋 check 過，門鎖冇俾人撬過嘅痕跡。而家死者喺嗰邊。OK 啊，我叫啲同事返去套取指模，同埋帶咗所有有關嘅證物返去進一步化驗。有消息就通知你啦。好啊，唔該晒。死者毛毛，30歲。根據驗屍報告顯示，死者嘅死亡時間應該係11月29號嘅夜晚11點到30號嘅凌晨3點。City， 你之前喺死者大廈拎返嚟嘅閉路電視記錄入邊，有冇發現可疑嘅人物啊？我哋翻查過記錄，當日有人揾個死者，佢叫康仔，係毛毛嘅助手。而片段顯示佢離開嘅時間大約係30號嘅凌晨12點，所以暫時佢嫌疑係最大嘅。Super， 我哋有咗初步嘅化驗啦，喺大門上面只係揾到一組指模，係屬於死者女朋友 Yuki 㗎。但喺正常情況之下，大門應該都會有死者嘅指模㗎喎。咁即係話，兇手喺行兇之後，因為佢抹晒所有嘅手指毛，咁所以大門上面就即係剩翻去完旅行，翻到嚟發現兇案嘅 Yuki 嘅手指毛。Alice， 仲有冇其他發現啊？另外我哋懷疑襲擊死者嘅兇器已經俾兇手拎走咗，因為我哋根據死者嘅傷口、受傷嘅程度做咗一個試驗，兇器應該係類似獎牌或者電子相架呢一類大個嘅物件，但我哋喺現場揾唔到。咁好簡單啫，我哋去揾 Yuki 問下，睇下佢屋企有冇呢一類物品，順便仲可以問一問佢關於康仔嘅嘢。而我哋亦都會繼續化驗留喺死者指甲裡面嘅皮屑組織。好啊，有消息再 call 我。獎牌？等我睇下先。咦？真係唔見咗喎！之前毛毛呢擺咗個讀大學嗰陣參加一個國際網頁設計比賽嗰陣時贏嘅獎牌喺度㗎。Yuki，個獎牌係點㗎？四四方方咁啦，4條邊係用金屬整嘅，都幾重㗎。你哋唔講我都唔覺得佢唔見咗喎。點解會唔見嘅呢？我哋懷疑佢已經俾兇手拎走咗啦。係咧 Yuki， 你識唔識得康仔啊？康仔？識啊，佢係毛毛嘅助手嚟㗎。你哋懷疑同佢有關？咁佢同毛毛嘅關係好唔好㗎？我淨係知佢成日做錯嘢，毛毛又成日鬧佢，但係關係好唔好我就真係唔知啦。City、Super， 係咪佢殺咗毛毛㗎？你哋一定要幫我拉佢啊！我哋暫時都唔可以肯定佢係咪就係兇手㗎，但我哋一定會查出真相。你哋一定要捉到兇手啊！唉，你哋嚟咗咁耐都冇招呼你哋添，坐啊，斟杯茶俾你哋啊！本來 Yuki 下年就同毛毛結婚㗎啦，估唔到就發生咁嘅事。作為佢嘅好朋友，真係見到心酸。所以我哋一定要盡快拉到兇手啊 ！City， 即刻派人將康仔帶返嚟。係。阿 Madam， 唔好屈我啊！翻返機我唔做㗎。而家冇屈你，揾你返嚟協助調查啫。你嗰個上去揾死者做咩啊？佢交咗個 project 俾我做，我做好咗，心急想俾佢睇下啫。咁佢話 OK 咯，我咪拎過去俾佢睇咯。我真係冇殺人喎。傾完 project 之後，我都返咗屋企啦。係咪真係咁簡單啊？咁有冇人可以證明你嗰日真係返咗屋企啊？我自己一個住㗎喎。啊，看更得唔得？我同阿張伯都幾熟㗎，得閒同吹下水。馬經啊、波經啊，仲有邊間？得，我哋冇興趣知你同康間嘅交情。咁我咪走得啊 City， 帶佢出去啦。OK 啊，呢邊。
Super，睇嚟呢條線索又斷咗咯喎。喂，Alice，OK，我同 City 而家過嚟啊。康仔，唔知康仔要我出嚟做咩呢？唔通都係打個電話俾 Super 佢哋先。Yuki， 醒下！喂，Yuki，康仔，呢度邊度嚟㗎？點解我哋俾人綁住嘅？咩事啊？救命啊！唉，慳翻啖氣啦！佢捉得我哋翻嚟，又邊會咁容易揾到人救我哋啊？都係靠自己，一齊諗下計仲好啦。 Hello，係你？你捉我哋做咩啊？Yuki， 你都識佢？佢係我哋公職速遞員嚟㗎喎。吓？佢住喺我屋企對面喎。點知咁簡單啊！我仲係毛毛嘅朋友仔嚟添，係你哋唔知啫嘛。朋友？我冇聽毛毛提起過喎。係啦，喺公司都唔記得同阿毛毛點接觸嘅，而且你個速遞員唔好扮 friend 啦。我同毛毛嘅嘢點解要同你兩個自人交代？係你殺咗毛毛㗎？你有咩居心啊？係咪需要毛毛啲錢啫？我同毛毛從來都唔講錢嘅，由我哋第一相識，我哋已經好夾㗎啦。咦，毛生，做咩自己一個喺度飲悶酒嘅？ Hello，冇啊，咁係輕鬆下啫。你同朋友慶祝生日？係啊，毛生，一係你一齊過嚟玩啦。唔好啦，你哋成班年青人驚悶親你哋啊。係呢？你叫咩名啊？我叫 Brian 啊，其實毛生你都唔係好老啫。既然係咁，我唔見外啦，叫我毛毛得㗎。我請飲酒啊！喂，大家，我走先啦，電完啦，拜拜。拜拜。咦，嗰個咪毛生？毛生飲到咁醉，冇揸車啦，好易出事噶嘛。車你翻去啦，你住邊啊？ Brian 都話唔好叫我毛生㗎啦，我冇醉啊，行條直線俾你睇到仲得啊！你小心啲啦，我都係車你翻去啦，你住邊啊？唉，因咩事飲到咁醉啊？公司上市嘅事已經夠我煩㗎啦，康仔又成日做錯嘢，教極都唔明。返到屋企 Yuki 又成日同我嘈依樣嘈嗰樣，我好攰啊！可唔可以體諒下我啊？咦？點解會喺呢度㗎？呢度係邊啊？毛毛，你醒啦？有冇頭痛啊？呢度係我屋企嚟啊！我見你琴晚飲到咁醉，諗住車你翻屋企，但又唔知你屋企喺邊喎，唯有車嚟翻嚟我度啦。哦，唔該你啊，班人。而家幾點啊10點啦，你食埋早餐先走啦。特登為你整咗份早餐啊！唔使啦，我走先啦。毛毛，如果你有唔開心嘅話，可以揾我傾㗎，我可以幫你㗎。唔該晒，我走先啦。你哋啊，對毛毛咁衰，一啲都唔識得體諒下佢，尤其是係你啊 Yuki， 佢喺公司已經夠煩㗎啦，返到屋企你仲揾啲嘢嚟嘈佢、煩佢，搞到毛毛好唔開心啊！但佢仍然對你好好，你一啲都唔識得珍惜佢。康仔你啊，成日都做錯嘢，要毛毛執手尾，教極你都唔識，次次毛毛話你幾句就喺度發爛渣，係毛毛先咁好脾氣同咁好忍耐力教你嘅咋，唔炒你留你喺度，但你一啲都副狗都冇。唉，呢啲嘢唔輪到你講啊，唔使你教訓我啊。唔輪到我講，每次毛毛唔開心，邊個陪佢啊？係我啊！你哋呢，就淨係識得同佢嘈。夠啦，唔好嗰啲咁偉大至得㗎。有冇聽過陳小春嗰首《我不是偉人》啊？我係 Brian 咋，我淨係想佢接受我咋。
先生，你杯 cappuccino，請慢用啦。唔該。毛毛，我真係好中意你噶，俾次機會我啊，我唔會好似佢哋咁噶。Brian，我係嗰個 Yuki 啊，佢個未婚妻嚟㗎。我當你只係好朋友，你冇諗咁多啦。佢對你咁衰，你都仲中意佢？我一個人係唔會計較咁多㗎。況且我知道 Yuki 其實好愛我，好緊張我。你冷靜下啦，我哋之間冇可能㗎。點解喎？愛情從來就冇得解。我只係想講我哋嘅關係就好似好朋友咁。如果你做唔到嘅，就以後都唔好見啦。就係咁，你係殺咗毛毛？哦，你個死機，變態同性戀者。我根本唔可以放棄毛毛，但佢唔聽我電話，又唔肯見我。今次連傲天都俾我嘅愛感動啊！我搬咗喺你哋對面，最衰都係你啊！自己一個去旅行，搞到毛毛咁悶，我咪諗住過去陪佢咯。點知Brian，我同你講得好清楚㗎啦。唔係啊，毛毛，個女人拋低咗你去旅行，連你助手啱啱都走咗，我驚你悶啊，我嚟陪你啊！你點知呢啲嘢㗎？對面嘅新住客就係你，你走啊！如果唔係我報警啊！唔好啦，一晚啦，俾我陪你一晚啦，毛毛。我報警啊！你真係咁憎我，你唔同我一齊，我都會俾你得到幸福噶。吓！我殺咗人啊！我殺咗毛毛啊！我唔應該去旅行㗎，毛毛。我真係唔明啊！你哋兩個有咩好喎？佢咁錫你哋，我呢？佢淨係識得唔開心先諗起我咋。我諗下，既然佢咁錫你哋兩個，佢唔要我啊嘛，咁我就送你哋兩個落去陪佢啦。癲友，你想點啊？救命啊！我要你哋死得好痛苦啊！咪喐 ，City 即刻 call 白車。OK。被告黃俊恩誤殺及蓄意傷害他人身體罪名成立，被判入獄10年，即時生效。愛情，唉，係佢自己睇唔開啫，自己得唔到嘅嘢都唔想俾其他人得到，佢都冇諗過殺咗對方有咩得着，痛苦嘅都係自己啊。Yuki，咁你有咩打算啊？公司交俾康仔㗎啦，我就去下旅行先啦。人總係要繼續向前望，之後嘅嘢遲啲先算啦。啊，係呢？其實嗱，Madam 呢，點解揾到我哋嘅？咁你就真係要多得 Annis 啦。我都係盡我自己嘅責任啫。我哋將喺毛毛指甲入面發現到嘅皮屑組織進行化驗同埋校對，同結果最混合嘅人就係黃俊恩啊。之後我哋即刻派人揾佢，幾番追查之後，終於俾我哋揾到嗰間屋仔啦。真係好險啊！我覺得真係好驚啊！佢個火機一點，我哋就死㗎啦。佢呢啲咁嘅人應該殺死自己，唔死都冇用啊佢。其實犯咗法應該係受到法律嘅制裁，死只係便宜咗佢哋。如果將來佢哋可以知錯能改，社會都一定可以再接受佢哋㗎。梁子浩飾演死者毛毛，黃俊恩飾演速遞員 Brian， 陳素華飾演女朋友 Yuki， 吳柏康飾演助手康仔，謝柏恩飾演高級督察 Super， 蕭朗恩飾演警長 City， 黃嘉賢飾演高級化驗師 Annis， 音效黃嘉賢，編劇謝柏恩、陳素華，監製謝柏恩。節目已經播放完畢，多謝收聽。